Hello， 星野教室朋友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都係用咗呢個豬肉啦，都係我最中意啱嗰嘴啦，即係肉頭啦。我哋炒一個脆肉瓜嘅，咁啊春夏天係食瓜菜噶啦。咁啊，俾啲薑片、金筍片、蒜片沖住炒咯，怪靚。好咁，啲豬肉啦都係俾啲鹽落去啦，少少鹽啦，少少生抽啦，有啲顏色啦。咁啦，今日咧特別在啦，我會俾少少黑胡椒落去啦，啲生粉落去，一茶匙到嘅生粉，滑身啲啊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咧俾啲酒落去啦。好，咁黏到佢啦，嗱，黐手啊，係嘛？咁啊已經搞掂啦。咁啊喺呢度啦，輕輕沖啲油落去。少少油落去，唔好咁大力，呢度係咁醃，冇咁難落去，調咗醃味30分鐘。好，咁一般脆肉瓜啦，我哋都係咁樣做噶啦，1開2啦，2開4，咁咧中間條瓜囊啦，我哋好多時咧都唔要噶，咁我批咗啦。好，咁批完啲囊之後啦，我哋咧斜刀啦，咁樣切咗件。咁啦，今日啦，我哋啲豬肉粒啦，咁我亦都唔襯翻佢啦，唔好得太過薄啦嚇。好，都係啦，燒熱個鑊啦，俾啲油落去啦，將啲脆肉瓜落去打一打先。好，俾啲堆味落去嚇，俾啲味落去，少糖啦，等你有啲底味。咁啊啲瓜啦，點都係啲青味啊嚇，呢啲即係就識得啲青味，青落去啊！好，咁得㗎啦，打到去啦，有700分熟啦，咁啊滑滑溜溜啦，呢啲瓜最好食㗎啦。好，咁再一次啊，燒翻熱條，好將啲蒜片啊、葱蒜啊，擠晒落去，亦都啦。俾少少味落去啦，料頭都有味噶嘛，係咪啊？俾啲出，亦都啦，將啲瓜擠落去，抖一抖佢先嚇，揼多2滴酒落去，等佢香先，嗰啲味啦，開個碗上面先嚇。俾少落去，好簡單啦，真係，都係啦，燒熱隻鑊啦，做咩都係啊，一隻鑊一定要夠熱，將呢啲啦，豬梅頭啦，落去煎一煎佢先。好啦，而家呢度啊幾成㗎啦，再俾鑊俾豉油落去，兜一兜啊！好，咁啲豬肉啦，我哋啦再俾啲沙爹落去啊，咁咧沙爹落去推一推佢啦，加少少水俾佢啊，有去燜一燜佢。豬肉啦，因為咧始終咧都驚佢有啲唔熟㗎啊。好，咁俾完啲味啦，俾少少3分水落，等佢啦收埋佢，等佢收緊少少。瓜咧亦都擠埋落去啦，啱佢中先，揦佢，拎翻埋去。好，咁啊起得啦。如果你唔用呢個梅頭粒啦，咁你亦都可以啦，試下用牛仔粒。